我遲到可唔可以俾人位先？遲到啦，但係仲慢慢行嘅，點解？唔緊要啦，遲咗啦，反正都。搞到 NG 班房對我嚟講咧，真係好驚喜同埋好意外嘅。剪片啊、度橋咧，星期一到星期日我一起身就做㗎啦。我覺得付出咗咁多努力咧，有呢個回報真係好值得嘅。NG 班房，NG 班房陪你亂講。上回就提到家長日水陸運會嘅趣事，多姿多彩嘅 Jenny 同埋俾監護人恰嘅 Tiffany， 今集就繼續講下校園生活，講下放榜啊！反正有一年嘅畢業禮咧係撞正不可抗力，咁結果就冇咗個畢業禮咯。小學定中學？中學嚟嘅，我記得。中學？係啊，中學應該係中三嗰一年。我切你哋中三有畢業嘅咩？有啊，你哋你冇畢業禮有㗎？唔係，年年嗰啲叫結業。係啊，但每一係年結業香港而家有中六啦，阿 Sir 以前就一係中五一係中七咯。我哋中三有畢業禮，中六都有畢業禮。但係你哋等先，咁但係你哋中三點樣同一班同學啊？中四嘅時候，你中三畢完業之後，Hello 中四又係你哋啦，即係儀式感，我哋學校好中意搞啲嘢出嚟 celebrate 嘅，係啦。但係嗰年就咁啱是冇，我就記得比較深刻啲嘅。Jenny 不如由中學最後嗰一年嗰個畢業嚟講咧，有咩特別咧？OK，香港嗰啲咧好多時啲人會有交換紀念冊啦，或者係見校服嗰度會簽名啦，跟住會拋起啲阿 Sir 啦嗰啲，或者拋到阿 Sir 條腰壞咗咁樣嘅。我哋就同啲老師誒冇咁熟嘅嗰一年，但係咧我哋就會簽，即係寫喺校服度咯，都會即係畫畫咁樣，同埋交換紀念冊係我印象比較深刻係。我哋除咗交換紀念冊，我哋仲會交換證件相，即係入學嗰張相啊。咁你要有好多張喎。我哋會準備咯，即係話我哋交換下嗰種。點解要交換黑材料啊？大家奇怪喎呢啲。反正係有呢件事之後，我都有準備咗幾張俾我啲 friend。或者係日後要訂飛鏢嘅時候，冇咁多仇家。OK。但係唔知我嗰張而家係咪全部都係窿？同學錄咯，同埋就會寫。可能我哋覺得畢咗業之後，哇！嗰陣時冇諗咁多，嗰個別離嘅感覺冇咁強烈吧。中六我覺得最印象深刻應該係畢業旅行。哇！係學校舉辦定自己去？學校嘅。學校居然有畢業旅行？會唔會係新加坡可能冇呢樣嘢？香港都冇吧？我哋有嘅，我哋係聖誕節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有一個畢業旅行，一齊成級去一個地方玩。香港通常都有嘅，係去 camp 嘅通常係2日1夜或者3日2夜嗰啲咁樣。我哋學校舉辦咩？未必學校舉辦，但係可能學校係禮拜5就全校都去旅行。咁但係禮拜5、6日咁咪就會成班畢業班自己就去一個 campsite 咁樣咯。係開心嘅，因為成班人出去玩咧。大家好似癲咗咁咯，咁中間咧我哋仲要有表演嘅，即係我哋要準備啲表演俾老師睇，唔係謝師宴，不過要俾佢哋睇。OK，之後就會喺個酒店度排練咯。我仲記得嗰陣時我設計咗一個橋段，就係一個小嘅話劇，同埋加上歌舞劇咁樣嘅形式。OK，係啊，呢個就係發揮我哋班所謂要團結彼此咁樣。都畢業咯，仲團結彼此啊？意思係話喺最後一年，大家用自己嘅心意去俾老師去睇你哋嘅表演咁樣。明白，明白。創造回憶啦，叫做。好，我都好嘅。畢業禮係咪啊？或者畢業嗰一年咯，即係譬如你叫 Sec 4，係 Sec 4，就冇嗰啲咩回憶錄嘅，就因為已經唔需要寫噶啦。咁你有 IG 嘅。我嗰陣時都有 IG 嘅，啱啱開始我第一年。唔係，即係回憶錄我有寫過嘅，小學有寫過嘅，小學有寫過。係。咁我記得好似係好草了事嘅咋。哦，或者歸之後all the best 咁樣。唔係啊，我嘅意思係即係嗰個畢業禮啊，定唔知最後一日咁樣啦。大家影完相，寫晒簽晒校服。我都有嘅呢邊。有嘅。咁就完㗎啦。咁嗰個儀式咧冇嘅，定係？好似都有啲儀式嘅，咁但係佢唔會逐個上去話，喂，你畢業啦，恭喜你咁樣冇喎。
即係少咗嗰個大家一排排企攞，即係喺校長接過嗰張畢業證書。係啊，可能因為唔係高中，定我唔記得咧。反而我記得多啲係 Grad Din 咯。哇哦！咁 Grad Din 就嗰陣時已經翻咗香港玩噶啦，特登飛翻嚟嘅啫，就係 Grad Din。咁買咗條咩裙咧？係咯，買一條我估下先，係白色嘅。係full dress， 即係去到地下嘅裙，冇短裙。唔係咁，但係去到 ankle 嗰度哦，咯。係咯，即係長裙。係，即係佢冇落地嘅，冇落 I 地， mean，但係係遮晒你成身嘅。咁我覺得已經好靚噶啦，抹胸。有啲嘢係有條帶嘅，落我 IG 睇啊有嘅。得好，我一陣我揾翻啲相。已經覺得好靚噶啦！我心諗，哇，今日仲唔係大家嘅 Prom Queen，跟住陰公嘅提名都冇提入去啦。佢攞獎嗰個係着成點先？可能我條裙太普索啦，係咪普索？樸素。樸素。樸素。錯晒，sorry。錯咁啊，我覺得可能係我條裙太樸素啊，白色。咁我覺得當然我嘅氣質係，哎呀襯得上噶啦。咁但係佢哋嗰啲係 bling bling 啊，跟住又瘦身啊，嗰啲魚尾嗰種。係啊，又總之都幾靚啦。咁係我甘拜下風。用得啱啊！今次喂，到時我 cap 翻張圖喺度話，如果覺得靚嘅話，記得去我 IG 度 like 咗佢。我第一個拉翻抄翻上嚟先。咁你嗰陣時話你選 prom queen 啊嘛，咁 prom king 咧係咪真係好靚仔啊？唔係啊，原來佢哋唔睇樣嘅，睇衣着。係啊，哦。睇你着得靚唔靚咯。咁你嗰陣時 grad din 會唔會有同partner 一齊跳舞嘅環節？冇喎，我想講新加坡呢邊嘅。邊個有跳舞㗎？我哋有咯。做咩灰灰姑娘嘅依家係？我哋嗰一年係特登學校幫我哋揾咗社交舞嘅老師翻嚟教我哋跳。哦喂，我記得有一個奇怪嘅嘢咯。OK，我哋要學禮儀啊！即係點樣行啊？唔係，我哋要學邊一隻叉刀叉啊！我嗰陣時心諗，做咩要學呢啲啫？Table 做咩啫 manner，OK。跟住發現我係真係要學嘅。我依家識㗎啦，飲湯嘅時候你係咁樣，係。即係你唔可以咁樣筆咯，你要夾反手啊！咁叉同刀嘅順序咧唔，知啊，係由外面用到裏面。裏面係啊哦我哋就冇學 table manner 嘅跳舞，但係因為我哋係自助餐，咁冇嗰 set 嘢。我哋體育堂嘅時候咧，嗰個老師就教我哋點樣跳社交舞、排舞。咁真排係舞係咩咧？即係嗰啲 circle dance 啊，即係可以一齊跳咁樣。咁即係之後圓圈，大家拖住手仔嗰啲。類似譬如點樣交換，即係咁樣一個圓圈一個圓圈之後交換跳 OK，OK 交換跳係啦。之後或者就係你同你嗰個男朋友 partner，我當時嘅男朋友。真㗎，真㗎。你可以自己揀人嘅。咁我唔揀佢，我揀邊個啊？嗰陣時係喎，唔好咁，係咪？咁其他的而且確有啲唔係 couple 嚟嘅，咁就一齊喺嗰個舞池度跳舞咯。就唔係碰瓷嘅，冇蹦字嘅，係啦，冇錯。嗰啲啊。係之後仲有咩大抽你大抽會唔會獎？笑咧？我 assume 唔係嗰啲好浪漫嗰種，學嘅時候一定有笑嘅，即係你踩我，我踩你咁樣。但係正式跳嘅時候，我覺得嗰個氛圍好正，因為佢會點暗其他燈，係之後淨係個舞池有燈咁咁其實好浪漫喎，係啊好特別喎呢嚿嘢。即係我哋係按照住即係外國嗰種 prom 嘅形式嚟搞嘅，係啊係啊，超級特別。之後即係後面就有動之，就係跳完呢啲之後個舞池就開放俾大家跳舞咯，即係 high 啲嘅啲跳舞係可能嗰啲咩 party and rock 咁樣嗰啲咯，係啊係啊。係啊，所以好貴咯，我哋試演。佢特登 book 咗一間酒店，之後 book 咗個 ballroom，請埋啲老師過嚟咁樣，叫夏日聯歡舞會。哦，即係所以你哋唔係叫謝師宴嘅 Yes 因為香港咧中文叫謝師宴啦，英文就叫 grad din 啦。係咁香港嘅 grad din 通常都係男嘅咧就着第一套西裝，咁就去荷里活嗰度買㗎啦。通常都係我哋嗰個年代啦嚇。女嘅咧就會買，好似頭先 Tiffany 咁樣講，都係買啲靚嘅裙，爭妍鬥麗。咁然後可能班代表、級代表咧
求其講幾句，多謝下老師咁就算㗎啦。有啲好啲嘅咧，就可能送禮物。哦咁但係咩跳舞啊、抽獎咧，通常都冇啲咁嘅嘢嘅。我哋呢個係聯歡晚會，即係 grad dinner。我哋有另外一日係做謝師宴，嚇，係嘛？即係我哋去酒樓就係謝師宴，喺 ballroom 就係謝師宴係食點心嘅， 8個餸嗰啲啊，8餸1湯嘅。你等陣先，但係你個聯歡係幾時搞啊？都係即係畢業後咯。考完試啦，係啊考晒公開考完試試，係啊，你哋可以叫得翻帶啲人一齊嘅？因為未畢業禮啊嘛。唔係基本上得畢業禮啦，同埋謝師宴都一定唔齊人啦，同埋放榜先去齊人，個個出去揾食噶啦嘛，即係你做 part time 嘅暑假。一嚟係我覺得大家都好重視呢樣嘢嘅，同埋佢好似係好黐得好埋嘅，即係考完試可能過咗一排，即係1個禮拜內咁就已經搞。哦，但係因為香港嗰啲考試咧，通常係啲口語，即係有點啊 oral 咧，考 oral 嘅時候，咁你咪其實可能佔咗2-3個禮拜，早考完嘅人就已經早翻工噶啦，遲考完嘅咁就大家都唔會再見啦，直到可能畢業禮啦，謝師宴有機會嘅，畢業禮就謝師宴同畢業禮都唔一定齊人，淨係放榜有機會齊人，但係放榜都試過有啲人冇嚟，咁要人哋幫佢攞咯。我哋係算齊，但係當然有人係會唔去嘅，但係應該有成95% 嘅人都會去， OK，因為當係最後一個回憶㗎啦，已經。哦，係啊，咁所以呢樣嘢我哋好着重，因為全部都係學生搞，即係學校係唔參與成個活動嘅過程。當然老師佢請翻嚟跳社交舞係學校請，但係成個活動流程係點啊？邊個做司儀啊？啲 decoration 係點？你哋搞全部都係學生搞嘅。咁我哋就新加坡就係學校搞㗎啦。啊，咁當然場地但係係學校 grad dinner 都學校啊。搞啊，係啊，咁但係唔係喺學校裏邊啦，哦 of course 明白係喺 hotel 度啦。但係咁做啲咩啊？裡面咁大家食飯。係啊，食飯咯，咪一個餸一個餸咁俾你，咁跟住傾下偈後邊咪有個抽獎乜，大家都影下相嘅啫。哦，咁啊係。係啊，啊，真係全部都係回憶。咁你聽落，其實我哋學校係俾好多嘢，我哋喺最尾一年做咯，好多回憶咯，即係其真係。實年年都俾好多嘢你哋。可能係你做唔做啫？講到做好多嘢係嘅，我哋每一年都要搞一個攤位什麼攤嘅，位聖誕攤位。喂嚟啊嚟啊班裏邊嘅。我哋每一個中學嘅班級到聖誕嘅時候都要出一個壁報同埋一個攤喺位。邊度擺邊度？係學校操場，咁、個 purpose 係點咧？就係、俾低小同高小嘅小朋友玩，咁佢哋就有園遊會嘅飛，咁就會用嗰啲飛去我哋設計嘅攤位度玩遊戲咯超。級得意啊！仲要係必須嘅，必須嘅。之後即係我哋聖誕節嗰日咧，因為加上係校慶，聖誕節朝早嗰日咧，我哋就要大哥哥大姐姐就要去到每一個小學嘅班房度同佢哋唱歌玩遊戲。之後就去 gathering 咁樣，之後晏晝咧就要準備自己個攤位。咁當然我哋就提早好多日已經準備㗎啦。咁就要諗構思話，你咩遊戲吸引？之後設計係點樣？點樣買啲獎品？即係定晒所有規矩，即係成個fun fair 咯，就會變成。哦係啊你記唔記得當其時攤位有啲咩遊戲玩咧？有啊，即係譬如射下波啊，之後有啲解下謎啊，有啲反嗰啲。即係基本上夜市有嗰啲遊戲，或者譬如嗰啲保險公司嗰啲 fun fair 嗰啲遊戲，我哋都會嚟參考嘅。之後就會喺度計 budget，因為每一班都有個 budget 嘅，就會諗下幾多係買材料，幾多係買獎品，點樣先可以用整啲嘢嚟吸引啲小朋友過嚟。所以好多人就會着成即係嗰啲睡衣啊，呢啲公仔咁樣吸引啲小朋友過嚟，因為最後係有投票嘅。即係當你嘅飛啊，你嘅飛就係收得更多，你就係贏咗成個園遊會最佳設計、最多人、最高人氣咁樣咯。有咩獎品先？好問題，好似係真係有錢嘅，定係有 voucher？係啦，有 voucher。犀利！係即係類似100蚊、200蚊嗰啲書券咯。哇！點解澳門同香港嗰啲文化其實都差好遠㗎喎？我覺得可能係因為我哋學校係私立。佢哋抌咗好多資源去俾學生去做呢啲嘢。哇！咁你又或者係可能係咁啱佢嗰間，而香港咧都有分嘅。香港如果某一啲名校好，或者係即係佢哋無論係自己開放日啦，或者聯校嘅活動都係多嘅。都係嘅而有啲學校可能比較新啲咧，都比較着重功課啦，或者一啲體育啦，都咁所以係都啱。專注。每個學校都唔一樣。冇錯，講完特別嘅活動，最緊張嘅時刻到啦！係啊，考完晒試，考完試放榜啊！
呢樣嘢我完全冇體驗過。我哋咩叫放榜？哇！你好真係唔知囂張喎！唔係因為我哋澳門公認其實係冇咩競爭力㗎喺教育上面，因為我哋冇公開試。我嗰年唔係淨係澳門公開試喎，係冇國際公開試，澳門嘅公開試都冇。咁所以我哋就係點樣去考大學咧？就係自己報自己想去邊間就去報咯。所以放榜我成日見到哇 DSE 我都覺得超級幸福。啊，應該好緊張咯。係啊，DSE 我就唔知啦，咁但係 O level 嘅放榜都有嘅。哇！其實我喺香港嗰陣時，我完全係冇經歷過喺學校攞 result 嘅日子咯。我係叫我嘅班主任影翻俾我睇係點咯。跟住我記得可能有一科考得唔好嘅，其他都 OK 嘅。咁但係我睇翻琴日啦，做功課嘅時候咧，睇翻相簿咧，下一日即刻去咗露營啦。So what？但係你考得唔好，咁你有啲咩要處理？即係通常因為放榜嘅 implication 就係你考得好咧，係你就可以 adjust 你嘅 priority。 OK， 咁你考得唔係嘅。好咧，咁你可能要撲學校咯喎。咁就係咁嘅，咁新加坡就你考得好，咁你可以選擇入高中或者入 Poly 啦。咁我而家讀緊 Poly，咁高中即係 JC 嘅，咁就係讀2年就可以入大學啦，考 A level。咁 Poly 就係讀3年，跟住後邊睇你成績睇入唔入到大學啦。咁我其實一開始好想去 JC，因為我知道真㗎。係咁，因為我知道係比較容易用，其實都容易好多啦。如果你上大學嘅話，大學一定嘅尤其是一定嘅係 NTU、NUS 呢啲咁頂級嘅大學啦。咁我就覺得 shit 死啦！我依家呢個成績未入到 JC， 或者入唔到一間好嘅 JC 喎。咁嗰陣時我會覺得唉死啦！咁早知一開始讀多啲書啦。咁但係依家諗翻，咁啊點啫？我如果唔入 Poly 啊，我就係去唔到個比賽，去唔到比賽攞唔到第一，我依家就唔會喺 NG 班房咯。係㗎。如果大家喺升學上面出現咗啲咩嘢想法，大家不如嚟 NG 班房係嘛？關咩事啊？我係想同大家講，如果你成績唔緊要都唔緊要咯，總會有適合你嘅位置啊。咁當然啦，咁考得好嘅話，考得好應該見唔到你添啊。但係我依家可能已經喺全世界最頂級嘅大學啦。但係我依家係 NG 班房啦。喂，咁樣講我好似唔係，我覺得 NG 班房係我嘅歸屬啊，有啲唔爽歸屬。即係咧，阿 Sir 其實定咗呢個題目係想出嘅時候啱啱放榜啦。咁如果大家考得好又點，考得唔好又點，俾啲鼓勵啦。係我都或者係想講過放榜之前有一晚係點樣過啦？冇緊張，我會完全唔關事啊！你兩個。唔係㗎，我啱啱都講得幾關事啊！我話我考得唔好，但係我最後咁我點啫？我唔。但係你早一晚緊唔緊張？我早一晚啊！我唔記得啦。佢緊張去露營咯。咁我應該我嗰陣時，咁我不嬲比較是但嘅。哦。咁我覺得咁樣考咗咯，考咗咪考咗咯。咁你改變唔到啲咩，唔需要緊張啦。好好喎，咁嘅心態。咁我自己其實唔可以講我冇經歷過放榜，因為我考大學嘅時候我都有考過統考。咁嗰日放榜都係緊張嘅，因為真係關乎到你入邊間大學。咁啱先就係我樓上嗰個人咧，即係我嗰個分樓上嗰個人咧，佢就揀咗我最心儀嘅大學。咁所以我就係去咗我嘅可能 second choice。你意思係如果你多一分嘅話，你就可以去一個好。最嬲嘅係咩？唔係我多一分少一分，係嗰個人咧，佢本身係冇諗住去嗰個地方讀書㗎。佢話係啊，我想試下我可以考成點。之後佢就去咗第二度讀書啦。佢嘥咗個位。係啊，之後我就去咗次選咯。咁都得？係啊，呢個就係我好無奈嘅地方咯。好無奈係啊喎！重點係佢同你講，唔係，即係我想試下嘅啫。呢個係佢冇直接同我講，係我哋同班同學嚟嘅。咁講嘅時候，我問咗佢：你做咩要考嗰個試啊？你都唔想去嗰度？我話冇啊，我想攞考試啊。你攞考OK，所以我覺得放榜多多少少都會緊張，因為我覺得佢係體現究竟你有冇讀書 pay off 嘅嘢。即係你讀咗咁耐，你都係為嗰一刻嘅啫，即係好似定生死。但係我覺得絕對唔係定生死嘅時候。即係阿 Sir 想聽呢啲，我知。唔係好老土啊！我就係唔想聽呢啲。係啊，咪就係個個都咁啦。我覺得其實咧，你只要開心就得啦。難聽啲講句，因為到最後我都係喺呢度。我讀書考咗咩大學，讀到咩學位，到最後我都係 NG 班房。但係我覺得，因為我選擇嘅 NG 班房係我哋搞噶嘛，咁我哋覺得我哋開心，係咪？
係啊，老套嘢唔講啦，你自己 You will figure out yourself。冇嘢噶啦，你最多唔開心都係唔開心嗰2日嘅啫，咁你第2日都照去露營咯，冇乜嘢。阿 Sir 鬧我啦要，咁係啊嘛，係咁嘅。你唔可以阻止人哋唔開心噶嘛。係，我覺得唔開心沉澱下係需要，冇但係唔好問題太耐，真係要唔係你第2日都係會去露營噶啦，冇事噶啦。好執着去露營。真係好 convincing 啊！大家真係啊，即係日子還要過啊嘛，唔係咩？哇！今次講咗好多好好嘅學校回憶啊，其實仲有更加多嘢講，但係就我哋以後有機會再分享。好啦，好似講咗好多輯學校嘅嘢咁樣啦。我覺得會有共鳴係咯嘅。，當然有啦。咁你哋又有啲乜嘢特別嘅學校回憶咧？記得喺下邊留言同我哋講啦。如果未訂閱呢個 channel，記住訂閱同埋按埋個鐘仔。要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呢條 video。咁我哋下集再見，NG 班房，下堂再講，拜拜。拜。搞到 NG 班房對我嚟講咧，真係好驚喜同埋好意外嘅。剪片啊、度橋咧，星期一到星期日我一起身就做噶啦。我覺得付出咗咁多努力咧，有呢個回報真係好值得嘅。呢個過程你休息夠唔夠嘅？夠嘅。會唔會好辛苦啊？但係講辛苦咧就談唔上。因為我覺得咧工作係我本分嚟嘅。You want to know？ 各位金主爸爸媽媽，快啲落廣告啦！如果唔係，我就要用呢門手藝去賺錢噶啦。